他憐憫敬畏他的人，直到世世代代。呢一個係父神寶貴嘅應許。父神愛我哋，佢差遣佢獨生兒子主耶穌基督嚟到世上，親身擔當我哋嘅罪孽，替我哋死。只要我哋悔改歸向主，相信主，就能得着拯救。如果我哋敬畏主，主就會憐憫同埋保守我哋，使我哋代代都有平安同埋喜樂。我哋感謝讚美我哋嘅父神同埋主耶穌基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積歐教室嘅 Grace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用波波線嚟到鈎織嘅小手袋，係用波波線放喺個網格上邊鈎嘅。咁我哋咧喺網上買個材料包咧就好易處理啦，因為所有嘅材料都有齊嘅。咁啊有一條斜孭嘅鏈啦，又有啲配件啦。呢兩個係啲字扣，咁就有啲手環啊咁樣啦。咁咧呢一個線咧就應該咧就係愛嚟做嗰對大嘅花嘅。咁另外咧仲有一啲同顏色嘅線咧愛嚟做縫嗰陣時用嘅。咁當然有一個呢啲波波嘅冷啦。咁呢一度咧就有一個網格啦，佢同側邊嗰塊咧就黐埋嘅，我哋就要剪開佢呢度，係啦。咁就用翻佢呢支鈎針都得嘅。如果你唔用佢嘅鈎針咧，你就揾一支可以穿過呢一啲網格嘅鈎針就可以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將呢一個邊邊呢一度剪咗開先，因為呢個係側邊嚟嘅應該。嗱，頭尾都係剪咗去。如果佢有啲粒粒突出嚟咧，你都收一收剪佢。呢個網格咧有兩邊唔同嘅，嗱，一邊咧就係斜啲嘅，一邊咧就係滑啲嘅。滑啲嗰邊咧就係向入邊。波波線咧就係擺喺斜啲個面嗰度嘅，我哋喺入邊勾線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攞咗個線嗰個頭咧，咁呢一度咧可能咧就短啲嘅條線，咁你咧就剪咗一個波波線。咁呢條線咧就會長啲嘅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嗰個網格咧打直，係啦，咁樣就喺呢度數呢個角落頭數第三個，一、二，第三個位置，就喺第三個位置呢一度，將條線穿入去。然後咧就喺第四個位置度，嗱，即係咧係咁樣啦，穿喺下一個位置穿翻條繩上嚟。咁我哋咧呢啲小心唔好掹到佢散咗，你可以燒一燒佢嘅，咁咧就穩陣啲。咁而家我哋唔使啦，咁就綁實啦，綁兩個結。即係咧，將嗰條線咧綁實佢先，係啦，你唔好掹散咗佢喎，因為佢太短啦條線真係。好，再綁多一個啦。咁如果你第二嗰個結難綁咧，你打個圈就將呢條線咁樣勾過嚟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樣勾咗過嚟之後咧，我哋拉緊佢。咁就冇俾佢甩就得噶啦。我哋咧就喺左呢度左上角呢個位置咧，第三同第四格嗰度綁咗條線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調翻轉去向咗右下角啦。咁因為咧，我哋咧係向上打直咁樣勾嘅。
嗱，咁我哋咧就喺第七格嗰度勾線。嗱，我數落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七格將支鈎針穿入去，勾條線過嚟，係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咧喺第4個格又將支鈎針穿入去，好啦，又到第2條線啦，勾上嚟。勾上嚟咧，就再過呢一條線啦，咁樣啦。因為咧，佢嗰條線嗰個長度啱啱好3格，好啦。第4格嗰度將鈎針穿入去，好，又勾條線上嚟，勾咗條線上嚟咧，就過埋呢一條線，係啦。咁咧就即係用呢個方法喺第4格嗰度勾線。咁我哋勾嘅時候咧，記住呢一啲波波咧係要打直嘅，唔好將佢打橫咗、扭咗，咁啊勾得唔靚噶啦。打第4個格，又勾一條線上嚟，咁繼續用呢個方法勾到結尾啦。咁你勾到咁上下，你就要睇睇佢係咪直嘅，係咪靚嘅。如果你有啲彎嘅咧，咁你要拆咗佢再勾過，咁嗰個袋咧就會靚啲嘅。好啦，到最後咧係有2個格仔剩嘅。而家咧我哋就轉去第2行啦，都係打直嚟到勾嘅。頭先我哋啱啱勾到呢一個格仔，咁而家咧我哋要喺第3個格仔咯喎。第3個格仔勾第2行啦。好，又係向上咁樣勾嘅。呢度咧，頭先咁樣勾上嚟啦。然之後咧，又過呢一條線啦。即係咧，呢個格仔呢個波波咧就會打橫咗啦。而家轉咗第2行，又係打直向上勾第4個格仔嗰度，同頭先個方法一樣，勾條線上嚟，再過呢一條線。咁咧，我哋就繼續用呢個方法勾到成塊網格都係呢個波波啦。總之咧，就係當你嘅網格係打直咁向上咧，就喺第4個格嗰度落針勾線。當你轉彎轉去第2行咧，就係第3個格嗰度落去轉彎，然之後就用同樣嘅方法一路勾直啦。呢啲格仔咧一定要好準確嘅，如果唔係嗰個袋就唔靚啊，歪咗㗎啦。好，咁我哋用呢個方法勾晒呢一塊網格先啦。你記得勾到咁上下咧，就要睇下啲波波有冇歪到，直咁樣先靚嘅。呢個梗係當然打橫啦。好，而家我就勾完一塊咯喎。到最後咧，我哋就喺翻第1、第2、第3呢一個位，將呢條線咧勾過嚟，咁咧就穿翻落呢一個圈圈嗰度，咁咧就打翻2個結。呢度咧可以喺隔離呢一度，咁咧你咁樣將嗰啲線咧勾咗落去咧，索實佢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咧最好索多幾次呢條線，嗱，將佢轉過嚟喺呢個窿前邊嗰個窿嗰度，因為咧到尾嗰時好短啊，佢好難索到噶啦。咁我哋咧用翻嗰個方法喺呢度勾翻條線過去，咁咧就會索實噶啦。最後我哋將啲線勾翻落呢一啲
線嗰度隱藏咗佢啦，就得啦。咁而家到勾手袋側邊嗰一塊啦，咁嘅方法咧又係同一樣嘅。鞋嗰邊咧就係放波波嘅，咁咧底嗰邊咧就係勾線，係啦，即係滑啲呢邊咧，我就係喺呢邊勾線嘅。咁呢啲少少嘅多餘咗咧，都係要剪咗佢。咁佢嘅勾織方法咧，同頭先嗰塊咧係一樣嘅，即係咧喺第3個位置將條線穿咗過嚟，然之後咧喺第4個位置啦，勾翻條線上嚟就打結，打2個結線。然後又好似頭先嗰塊一樣啦，咁咧向上勾，開始咧係第7個窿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第7個窿開始勾。個方法同頭先嗰塊係一樣。咁我哋咧呢一個咧就要勾2塊嘅，跟住咧隔3個窿。喺第4個位置嗰度，1、2、3，第4個位置呢度開始勾。咁今次我哋就勾到個格仔盡啦，就冇多餘嘅，跟住就又係第3個窿開始勾線，開第2行啦。咁就繼續勾晒呢一塊啦，勾滿晒佢啦。好，當我哋勾到最後咧，又係嗱，你記住留翻一條線先好剪個波波。咁咧又係喺翻呢個第一，即隔一個位置喺呢個窿嗰度勾翻條線上嚟。咁就穿過呢一條線，咁又係好似頭先嗰個後邊嗰度咁樣打結啦。咁你唔記得你就睇翻頭先嗰度啦。好，咁咧個袋呢個側邊咧就要2塊啦。咁我哋勾完之後咧就要喺呢一度咧加翻隻耳仔落去嘅，係喺入邊嗰度加嘅。所以我哋勾完先至加咧就好啲啦。如果你加咗之後咧，或者錯咗你勾咗喺出邊咧，咁就唔啱噶啦。咧就用翻佢頭先俾嗰條幼啲嘅同顏色嘅線，咁我哋咧將佢打雙一齊嚟連啦，因為咧就比較快啲啊。如果你單一條咧就好耐啊縫得。而家咧我哋就將個 D 字扣個彎位咧上邊，咁咧又係喺第3嗰個窿嗰度開始縫嘅。咁今次咧我哋就低2格喺第3格呢度開始將支針穿上去，好似縫衫咁樣啦，嗱咁樣啦，縫咗佢。咁呢一個尾陣間我嚟綁翻佢啦，綁翻個結線啦。呢度咧留翻長少少，陣間我哋可以隱藏咗佢入去。如果你太短咧，佢會整出嚟咪冇咁靚咯。最好咧啲線縫喺啲線咧都留翻長少少。好啦，咁樣反住呢邊打個結先，打2個結啦，因為啲袋咧我哋一定要好穩陣嘅，因為拎下佢會嗰條帶甩咗，咁就唔好啦。佢咧就啱咧，嗱1、2、3，咁你褪翻啱佢係3個格仔嘅，即係頭尾有2個格咁就啱啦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咁樣縫實佢啦。縫嘅時候咧，出邊嗰啲波波我哋要撳低佢啦，
同埋記住呢個 D 字扣咧要喺入邊嘅，咁縫就得噶啦。上下咁樣穿線。嗱，如果你打上係咪好快咧？穿2次就 OK 啦。咁呢個夾又係穿2次線啦。咁你呢度咧，如果個波波阻住你，撳低佢。咁我哋穿3個窿，穿縫開先啦。嗱，咁我哋縫到最後嗰圈咧，咁你就唔好拉緊佢住，將支針穿翻上嚟。上嚟之後咧，就將條線咧穿翻落呢個圈中間，咁拉緊佢咧，咁就索住咗啦。2條線都拉好啲，唔好咧有啲多餘嘅線喺度，咁就唔靚啦。如果唔得咧，你慢慢褪啦，咁咪得咯。好啦，我哋再索多次咯喎，總之索緊佢啦，係翻翹咗翹先，跟住喺翻呢度穿上嚟，索住佢，索多2、3次就穩陣啲啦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將呢一條線咧隱藏咗落去，咁樣收咗落去，比較實嘅。咁你慢慢穿落去，即係將呢條線穿咗落去，穿少少先啦，因為咧好實啊，可能咧好難過到噶。嗱，慢慢實咗去，好啦，就穿埋呢邊先。咁將條線穿埋過嚟，咁咧就隱藏咗佢啦。咁如果你話，哎呀，我仲驚佢甩喎，因為佢太短啦。咁你可以咧倒翻轉，又穿多一次。咁唔好同嗰個位喎，同一個位置咁即係冇意思啦，係咪？咁喺翻出邊呢一個位，將拉翻過嚟，咁佢就會隱藏多啲。即係2次啦，1次2次咁樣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就可以剪到盡都得噶啦。好，咁而家我哋就勾咗3塊啦，即係一個袋身啦，2個側邊。咁而家就縫合咯喎。嗱，呢度一條好長嘅，咁咧就將呢一條長嘅咧就對接。呢度咧陣間就要勾翻一行波波線嘅。咁縫之前咧，如果你驚容易對錯位咧，咁你扣啲扣針落去。嗱，譬如呢個第1個位，你扣住先啦。然後咧，你又數幾個，譬如10個啦，咁你就每邊數10格，咁就扣一扣佢。嗱，咁咧第1格扣住，咁你就數下相同格，咁你扣一扣佢啦。結尾又扣一扣佢，咁就冇咁容易錯啦。對歪咗你都知道啦。咁如果你對自己有信心，就唔需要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縫啦，咁咧就喺呢一度有2架空嘅位嗰度開始。咁呢度咧就係打側邊啦。個扣就喺入邊，咁其實冇咩特別嘅，咁好似縫衫咁樣。嗱，將支針穿過呢2個格，第1嗰2個格，咁綁實佢先。咁我哋都係啦，留翻長少少，陣間就容易穿入去其他線嗰度隱藏啦。好，打2個結，穩陣啲啦，2、3個都得嘅。3個啦，因為呢個角驚佢甩。好，然後咧就開始縫啦。咁你記住咧，就1個格仔對翻1個喎。咁樣將佢穿線，穿嗰2個格仔。咁我哋1個格仔穿2次啦。
拉翻好佢。好啦，下一個格仔咁啊，對翻佢，又係咁樣將支針穿嗰兩個格仔喺面呢度穿線，咁拉緊就得噶啦。試一試打開 ，OK 嘅。咁呢度啲線呢，陣間我哋會最後就勾多一圈咁啊，遮住佢嘅。繼續用呢個方法縫到結尾啦。你縫咗幾針咧，你就要打開嚟呢個底，即係入邊嗰度望望佢亂得靚唔靚啦，啲線拉得好唔好啦。有少少拉尾，少少就唔緊要。咁啊，當然係拉整齊佢，最緊要唔好對錯格。好啦，咁呢度轉彎位咧，我哋就有少少唔同喎。嗱，喺翻最後呢一個格嗰度轉彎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要下一個格啦，呢個袋身，咁咧就要同翻呢一個同一個位，係啦，因為咧佢轉彎要俾翻一格位去轉嘅。咁最尾嗰個位咧，我哋縫完之後咧，再要縫多一次喺下一個位嘅個袋身嗰度，即係長嗰塊。好啦，再縫多一次，咁然之後咧，先至再轉，凡係轉角都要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對翻一個位啊，對翻一度啦。喺轉角呢個位咧，就要斜斜地縫多一針。咁啊，繼續又縫到轉彎呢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到咗縫到第二個轉彎位咯喎。咁咧最尾嗰兩格就相對，咁到長嗰塊咧，下一格就要對翻最尾嗰格先。咁樣斜斜地嘅，好似頭先嗰度嗰邊都係咁嘅，斜斜地俾佢轉彎嘅。咁我哋縫多一次啦，因為每隔兩次就穩陣啲啦。呢啲毛毛咧，你要撳翻低佢先容易嘅。然後咧整完呢格斜斜地之後咧，咁又係呢度。如果你鍾意扣就扣翻佢咯，對翻咯，數翻啲格仔，咁你攤開嚟數咧就容易啲嘅。好似頭先呢邊咁，一個格仔對一格，最後咧就綁到佢實，即係好似開頭結尾咁樣啦。一定要連多幾次索實條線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就縫晒兩邊啦，咁咧就變成一個袋啦。咁記住咧，呢啲側邊咧，呢啲線咧要綁得好緊先得，因為咧驚佢甩。咁而家我哋仲要喺打橫呢一度圍住個邊咧，勾多一圈，喺個波波前面都係要一條線嘅。咁所以咧就剪咗呢一個。呢一條線咧，陣間就穿翻落去，我嚟綁嘅。而家咧我就擺咗呢一個袋嗰個口咧喺左手邊，咁咧我哋就喺個袋入邊呢一度勾線嘅。我哋咧喺第一個格開始勾條線上嚟。好啦，然後咧又係喺第四個格再勾線啦。咁喺第四個格勾咗條線上嚟咧，就再過呢一條線，同頭先係一樣嘅。咁我哋一直勾長呢一條邊咧，勾到結尾，最尾嗰個窿咧都要勾嘅。或者你擺低啲個袋咁樣咧，
個底向下，咁就好勾啲嘅。好，而家咧就到咗短呢一邊咯喎，咁我哋咧第一個格，即係長嗰邊第尾嗰格要勾啦。咁咧而家就由短嗰邊咧第一個格都要勾，一樣係咁勾條線過嚟，再過呢一條線。而家咧就要喺第三個格嗰度勾線。勾條線上嚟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咁你用隻手幫幫佢咯。然後又係喺第三個格勾線，啱啱係結尾呢一個格。我哋勾完呢度咧，咁又到咗長嗰一邊咯喎。呢一邊咧，咁第一個格又係好似頭先咁啦，由第一個格開始勾線，咁咧就一直係勾到尾啦。好，當我哋咧勾到打橫呢一邊，最尾呢一度咧，嗰格咧就唔好勾住啦，就咧將佢剪咗先。嗱，呢度要留翻一條線喎，咁咧就剪咗呢邊。咁我哋咧就喺打橫最尾嗰格咧，將條線勾咗過嚟。咁咧就同呢一條線穿過呢一條線先。好啦，掹緊啲佢。咁前邊咧，一開始嗰條線咧，都係穿翻落呢一個格度啦，容易綁結啊。咁我哋喺呢一度打兩個結，毛球要穩陣啲啊，如果唔係佢甩咗㗎。咁呢一啲線咧就可以收翻入去，隱藏翻佢啦。咁而家個袋咧就好靚啦，咁我哋咧就整翻啲波波，整翻靚佢。而家我哋就勾呢朵花啦。首先我哋勾5鎖針，嗱，咁打個圈啦。咁我哋打個活結先，然後咧5鎖針，1、2、3、4、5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喺翻第一鎖針呢一度，將支鈎針穿入去，入咗個引拔啦，拉條線上嚟，再過呢一條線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1鎖針，然後喺個大窿中間勾10短針，將支鈎針穿入去呢個窿中間。呢一條線咧可以咁樣翹埋佢嘅。好啦，向後勾條線上嚟。當鈎針有2條線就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咁就1短針啦。咁咧，我哋繼續喺呢個大窿呢個度同一個位置勾10短針，一共有嗱，而家1短針啦，跟住咧將支鈎針穿入去，向後勾條線上嚟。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咁咧，我哋一直用呢個方法勾10短針。呢一條線咧可以圍住呢個邊，陣間我哋一拉呢一條線咧，咁就可以鎖實咗佢啦。好啦，咁勾到10短針先啦。咁勾咗10短針咧，我哋就要連接呢一個圓圈啦。咁就揾
揾下個位置喺邊度連接咯。咁我哋咧就倒數翻10針嘅，咁黐住呢一條冷針嗰個圈係唔計嘅。咁由呢度開始倒數10、1、2，一個窿一針嘅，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有11針就啱噶啦。咁咧我因為頭先呢個鎖針，我哋咧就喺第10針前邊呢一度2條線嘅，第10個窿啦，然之後喺個前邊嗰2條線就做一個人拔啦，將支針穿入去呢個位，咁咧就勾條線上嚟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咁呢個圓圈咧就好完整啦。咁呢度有個窿咧，頭先我哋嗰條線咧係攝咗入去後邊嗰度一齊勾咧，咁就可以拉緊呢一條線咧，嗰個圈咧就會收翻細嘅啦。你輕輕拉喎，因為呢啲線咧好容易斷嘅。然後我哋要勾個花瓣啦，咁就首先勾4鎖針，1、2、3、4。好啦，然後咧就勾長針嘅一半。首先翹一翹啦，咁喺翻同呢一個位置，頭先引筆嗰個位置，將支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，拉到咧同呢4針鎖針咧一樣咁長先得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當勾針有3條線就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。咁呢個咧就係長針嘅一半。咁我哋咧喺呢度咧就做多2次長針嘅一半嘅。首先翹一翹啦，喺同一個位置將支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。一定要拉到咧呢度平排嘅，呢度直晒嘅，係啦，幾條線都直晒嘅。好啦，然後咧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。而家咧，我哋勾咗長針嘅一半2次啦。我呢朵花都係勾咗長針嘅一半2次，因為材料包嘅冷係唔夠嘅。如果你有冷就可以勾多1次，咁朵花就會大啲、靚啲嘅。勾多次嘅，翹一翹冷，將支針穿入去同一個位置，勾條線上嚟。係啦，勾到咧全部嘅長度係一樣嘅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先。好啦，而家咧有4條線，咁我哋咧就翹一翹啦，過晒呢4條線啦。如果你唔熟咧，咁你可以咧慢慢勾啦，勾熟咗咧先至可以一次過晒4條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做咗一半嘅花瓣，呢度咧係4鎖針，係3針咧長針嘅一半。咁我哋咧就喺下一個位置咧，又做翻呢一半嘅花瓣咯。首先咧做長針嘅一半啦，翹一翹啦。喺下一個位置穿入去2條線嘅，勾條線上嚟，勾到同佢一齊，一長度係一樣嘅。然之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咁一次咯。好啦，勾多2次，翹一翹啦，將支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盡量咧掹到佢係同一樣咁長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。好啦，第3次，翹一翹啦，將支針穿入去同一個位置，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。咁咧，當勾針有4條線，就翹一翹啦，過4條線。
勾完呢個長針嘅一半6次啦，嗱，每一個位置咧係勾3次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要勾翻呢4鎖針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喺下一個位置呢一度穿入去2條線嘅，咁做一個引拔啦，將條線勾上嚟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嗱，咁就完成咗個花瓣啦喎。咁呢啲咧線咧，你要整翻靚佢，撥翻順佢啦。咁就用同樣嘅方法勾多4個花瓣啦。一共係5個花瓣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勾完5個花瓣啦喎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就勾翻4個鎖針。咁咧就喺翻下一個位置呢一度引拔。咁咧，然後就將條線拉高，成為一個圓圈啦。就將條線剪咗，就穿入去呢個圈裏邊，索實佢。多餘嘅線呢，我哋就可以穿翻入去呢個花中間呢度個底個中間，就唔好過咗個面喎，過咗個面就唔靚啦。咁就沿住個花穿落去，隱藏咗佢啦。嗱，我哋最好隱藏多少少嘅，咁佢就唔會甩出嚟啦。好，再有多咧，先至可以剪嘅。咁呢度如果有個大窿咧，你都可以拉呢一條線嘅。如果你頭先冇將條線翹住個圈嚟到勾咧，你都可以將呢條線咧穿翻落呢個圓圈嗰度索緊嘅。咁呢個窿就唔會咁大啦。嗱，將條線咧穿翻落去。嗱，你可以穿咗支針先，因為呢條線好短啊。穿咗支針，然之後先至將條線穿咗落去。好啦，幾針先啦，咁就拉線啦。小心啊，呢啲線好脆嘅。嗱，咁樣拉咗咧，佢嗰個中間嗰個圓圈就會收咗，唔見咗噶啦。嗱，索實咗佢噶啦，就咁啦。沿住呢個圓圈嚟到拉線，唔係又收咗咯喎。啊，咁你咧拉個圈就得噶啦。再有多咧，就可以剪啦。咁就完成呢朵花啦。咁我哋拉翻靚佢先至連上個袋度啦。用一啲膠水，咁佢咧就有一支咁嘅膠俾你嘅。你如果有搖槍咧，就可以用啦。咁如果冇咧，就可以用啲膠水咁樣將佢塗咗，然之後黏落去啦。仲有粒珠仔，咁我哋都可以黐埋上去啦。咁就黏咗個花上去啦。如果你驚佢甩咧，就用一條線喺面嗰度縫一縫佢。咁我哋就喺個花瓣底嗰度拉一條線先，然後向上穿線，再喺隔離位置將條線穿翻落去。然後將個花瓣整靚啲啦。咁我哋繼續用呢個方法縫埋其他4個花瓣啦。最後就將多餘嘅線穿翻入去朵花入邊，隱藏咗佢啦。如果你想呢個袋口有個筆鈕咧，咁你可以上網買呢一啲攝石嘅筆鈕，只要度咗個位啦，擺正中間啦，咁咧整咗落嗰啲膠格嗰度。嗱，呢邊咧就反翻出嚟，嗰2個腳咧你就用個鉗將佢鉗翻落嚟，夾實佢，咁就得㗎啦，鉗實啲。
嗱，咁當你整實咗一邊呢，你就最好就將佢咁拍咗落去，咁揾翻個位先至整另外一邊啦。哈哈，係咪好容易就勾織到呢？咁呢袋呢，佢仲有好多顏色嘅，你可以自己上網睇睇啦。呢啲咁靚又容易製作嘅波波線小手袋，你都快啲嚟勾返幾個送俾你嘅朋友或者自己使用啦！多謝大家。